嚟到咧我哋港產片保育計劃同埋飛級聯合包場嘅屬夢啦。咁事不宜遲，我想問問大家先，邊個有 follow 蔡新強嘅？同我揮揮手。哇！咁我哋真係事不宜遲啦，我哋邀請我哋導演兼主角張家輝。哇！嗰啲聲咧，好，劉俊謙。朱晨麗、袁以文、李可怡，好，咁多人，仲有個神秘嘉賓係咪啊？張文傑，哇！今日真係超開心，不如咧，我哋交個時間咧，俾6位同我哋同大家打聲招呼先，嚟。好好多謝大家今日喺首度公開嘅第一日就嚟戲院支持我哋，咁亦都藉住大家咁賞面就多謝大家一聲多謝。咁亦都藉住大家喺度，亦都藉住大家嘅面前，我亦都多謝我批演員，俾啲掌聲我啲演員。係張家輝。邊個係輝哥 fans 啊？多謝你哋捧場。大家好，我係劉俊謙，飾演 Doctor Man， 多謝你哋。大家好，我係朱晨麗，飾演 Donna。Hello， 大家好，我係阿 Yam 袁以文，咁我係飾演 Doctor Man 嘅母親文武。大家好，我係 Brian 楊仁啊。我覺得呢部戲除咗好睇之外，個首歌係咪正啊？有。喂，大聲少少掌聲俾阿家輝哥。大家好，我係 JJ 張明橋。其實咧我係會員嘅，我應該喺嗰邊嘅。咁個台交翻俾你哋啊，我過嚟睇你哋。好啦，咁我哋咧時間非常緊張，不如將個時間交俾大家，有邊位想分享或者想發問嘅？好啊，我就係戴耳筒呢位，就係你係你好似我有2個問題想問嘅。第一個就係想問大家，如果可以同自己嘅角色講一句説話嘅話，會講乜？跟住第二就係 MV 啦，同埋戲裡面都有好多海嘅場景，想問係有啲咩意思？即係會唔會係奈何橋啊嗰啲嘢咯？係完。好，我解答第一個。如果我同阿強講咧，阿強你太可憐啦，係啦，佢都幾可憐啦，係嘛？其實好，跟住到阿謙仔。我同 Doctor Man 講就唔好扮晒型啦，你咪又係人一個。同 Donna 講，點解你冇發夢嘅？點解唔影你發夢嘅嘢嘅？下一集。我諗我會同你阿媽講，其實你有得揀嘅。我會當阿黐講，仆街啦呢鑊。嚟睇下先我個角色叫咩名？我同保鏢講死啦！你把秀髮真係好壞。我都唔知講。我哋下一題啦。係。啱嗰個咩？啱啱海係嘛？海嚟講有冇奈何橋嗰種 signal 喺裏邊係嘛？其實嚟講咧就冇嘅。不過如果你話有，我咪話有咯。睇電影嘅嘢意識流嚟嘅啫，百貨百客，你中意話乜都得㗎嘛，係咪先？好唔好？我揀後邊嗰位舉起手嗰位小姐啊，係而家揸手機嗰位係企係你。家輝哥，我想問下你覺得有冇一場係無論演員角度或者導演角度都覺得好難拍嘅一幕 Nice question。好唔好難拍咧？有陣時其實唔係話出
取決於喺現場係咪好難拍啊？因為喺現場已經唔係你去研究難唔難拍嘅時刻啦，因為一路喺度燒緊錢啊嘛，所以難唔難拍就取材於你喺籌備同你嘅 crew 去共識去做一個任務，就等於我哋分別準備好點樣去打劫一樣啦。嗱，你係住守門口嗰個睇下有冇警察嚟，我哋淨係守櫃台嗰個入軍庫，然後3分鐘要走啦，倒數淨有15秒，咁啊大家就走啦，咁即係好似打劫咁樣。所以你話難唔難？難就都會有難嘅，但係唔係喺現場咯。所以都冇乜話特別即係咁咯嚇。得唔得啊？好好啊嘛，我都覺得自己好好嘅，有個接尾段嘅時候咧。好啊，呢位男係呢位先生啊。係，你好你好。影文。係，多謝。我想問你，其實你喺你嘅人生入邊，你有啲咩夢係即係令到你有呢個嘅構思咗呢個故事出嚟？其實我其實我都幾中意自己處身喺夢境嘅，即係我幾中意發夢嘅。不過我幸好啦，我自己唔係話真係嘗試過發好多即係叫做噩夢嘅物件啊。咁大部分我都唔知係咪我自己可能都自己有啲黐線啦。咁所以喺夢裏邊我係好開心嘅。咁我覺得有陣時夢咧就好似我即係應承咗人拍戲一樣。拍戲就可能用咗我2個月、3個月或者4個月。咁呢4個月其實我都覺得自己好似發緊夢咁嘅。但係當我做完戲咧，就好似喺我夜晚瞓覺個夢醒咗咁啦。一醒咗咧，我又要面對翻現實嘅世界啊，又冇得彩排，又冇劇本啊，下下都直播啊。咁我好多時我都會喺現實嘅生活當中咧，我嘅犯錯率咧係多過我喺夢裏邊嘅，或者多過我喺演繹一啲角色上邊嘅時候嘅。咁所以如果你問我喜歡自己喺夢定喺現實咧，我會揀喺夢度嘅。所以電影呢個夢工場，我係走唔甩㗎啦。多謝。你又想走去化骨龍嗰度啊？化骨龍嗰陣咧，就我自己都冇乜時間發夢啊嗰陣，因為冇得瞓覺啊。喺嗰個年代，我都唔知自己做緊乜。人哋嗌你拍劇咧，走去拍劇；人哋嗌拍電影拍電影，再一個分俾手嗌你出碟，好似個鬼咁樣啊！呢度啊，呢度啊，我都唔知自己去咗邊。有陣時我又都好多次會覺得自己會即係暈唔到啊，咁又暈唔到喎。咁但係有陣時啲戲咧，即係譬如我瞓病床或者俾人搏暈嗰一個鏡頭咧，人哋一排完戲，好啦，我哋而家正式，我瞓咗喺地下都起唔得翻身。即係嗰已經瞓着咗啦，咁所以喺嗰個時候咧，你嘅問題係咩話？冇得點瞓啊，好似阿強咁啊，係啊，好得，仲有冇問題要問下我啲演員啦，軒仔你揀個問題。問曬交輝哥得㗎啦。呢個黑色衫嘅女仔。Hello， 我想問下咁多位演員啦，如果你哋收到個劇本嘅時候，其實你哋點樣睇自己嘅角色㗎？都係睇住個劇本咁睇。係咯。咁即係嗱，你哋大家都會發夢去，咁夢境其實唔可以自己控制㗎嘛。咁你哋會點樣去睇自己嗰個角色？即係可能我呢個角色冇發夢過，係一個輔助角色啊，或者係點樣嘅時候？哦，嗱，你冷靜啲先，再諗一諗點樣問。咁下一位係咪？喂，你諗一諗先好，睇我哋下一個先好，再第一個，你揀。哦，你啊，你係家輝哥 fans 係咪？佢做好耐。多謝你哋啊！咁咧頭先我睇套戲嘅時候，其實我係感動到喊嘅。咁咧其實我好想問你哋咧，咁我想問導演張家輝導演係咁咧點解你嘅靈感會突然間想拍呢套戲咧？係咪因為都有睇過一套外國電影叫做 Inception 咧？哦，係啦，咁個取材其實係 Inception 我睇咗20分鐘我就瞓咗啦。真係我睇唔明，我唔知點解，即係個
個譽啊點講啊？即係嗰個即係佢嘅名譽咁大，即係當然係喂大導演、大卡士、大製作咩都大啊！但係其實我唔知點解，我唔係話人哋嘅戲唔好睇啊，我投入唔到嗰種，我真係投入唔到，唔知點解，對唔住啊Inception 嚇咁，但係我就希望我自己，我冇乜因為人哋嘅戲而我導致到萌生咗呢一個屬夢嘅念頭嘅，只係我純粹喺一個第一個概念咧，我係睇過一個紀錄片咧，係介紹睡眠癱瘓症，即係我哋俗稱嘅叫做咩啊？俾鬼責。咁其實呢一個症咧係一個症狀嚟嘅。咁啊，亦都睇到喺嗰個紀錄片裏面好多已經係成年人㗎啦，佢哋都講翻佢哋有呢個症嘅時候咧，嗰種恐慌咧，即係佢哋都仍有餘悸嘅，一講出嚟嗰陣。咁跟住我就覺得深深印咗一個印象喺我度啦。咁直至到我要構思一個作為夢嘅題材嘅時候，剛好我就同佢對上啦，而亦都喺嗰個好啱嘅時候咧，我就可能嗰段時間又唔係咁忙，冇咁忙啦，同埋我自己又即係如果我專注咗一件事咧，我都幾into 到喺裏邊，即係不斷咁去做呢件事，咁就衍生咗屬夢呢一個題目。而當中最主要嘅就係我都想講翻，即係我唔係即係我只係想講翻有一個因果嘅問題啦。即係大家會唔會有啲朋友啊、親戚啊，或者一啲人，你曾經可能一句説話令你唔舒服，或者人哋一啲鄙視，或者一啲誤會，或者一啲你對唔住人嘅嘢都好啦。大家擺喺個心裏邊就唔講啦，件事又唔係咁大，你係咪殺咗我老豆？咁但係如果你個心裏面有一啲類似咁嘅經歷咧，呢個戲就話俾你聽，不如果你係珍惜對方嘅，不如大家和解咗佢啦。咁原來令大家都會好舒服嘅喎，咁樣呢個都係我希望大家睇完戲行出電影院嘅時候會諗呢樣嘢嘅。但係我發覺我做咗好多場路演啊，冇人咁諗啊，唉激鬼你啊！好啦，咁跟住點啊？好啦，頭先各位觀眾，你清醒過嚟已經知啦。俾翻佢先嚇，唔該。好。我幫佢。我幫佢。係啊，你想播呢首歌啊？望情緒好冇？其實佢意思係想大家收到劇本之後，除咗就咁睇完，一路跟住個角色嘅 flow 去進入角色之外，有冇啲咩特別嘅方法可以令到自己更 into 個角色，或者可以更加有共情，或者係統一到嗰個自己嘅心同角色嘅心？我同頭先差唔多啫喎。抽象，唔好意思。有冇啲特別啲嘅具體方式嘅？哇，好深喎呢個問題，講一講真係我諗個個演員都唔同嘅，咁啊我好短答少少咯。咁通常一睇劇本咧就唔會好快諗點樣演嘅，我自己就理性咁樣睇嘅，即係睇一次其實個古仔係講乜嘢嘅，個導演想講乜嘢，咁然後再慢慢諗我個角色其實係點樣幫助到導演去講故事咧？咁跟住先慢慢會喂，其實唔明喎。譬如 Doctor Man 同我個相差可能好大嘅，又或者有啲嘢好近嘅，咁就開始會，其實我多數會問問題嘅，即係點解佢會咁嘅咧？點解嘅咧？咁我透過問問題，其實我好似認識緊呢個人咁樣咯。咁所以其實我唔會好快話諗點演嘅，我會嘗試去開放啲，好似一個外來人慢慢去進入屬夢呢個故事咁樣咯。我講開戲，我講兩句。係啊，老師嚟㗎。通常一個演員進入角色咧，簡單啲嚟講，其實佢都係一個人嚟嘅。史坦尼夫斯拉夫斯基。咁就用人嘅角度去諗，如果我係依個人，即係演員一定係用自己嘅相近處行近角色比較容易嘅。咁你咪諗，如果我係依個人，佢有咁嘅老公喎，佢有咁嘅經歷喎，佢會點咧？我跟住就慢慢開始問問題，之後就我會點咧？我會點咧？不過好可惜，呢套嘢喺呢個角色入邊唔啱用，因為我唔係一個人，我係一個夢境，又唔知幾多成真幾多成解，係回憶定係乜嘢？咁所以我就喺現場就係、其實我係靠閱讀家輝哥嘅，
佢自己走埋嚟講戲嗰陣咧，其實佢入咗戲，佢自己唔知。佢入嚟嘅時候咧，就已經佢嘅眼神、佢嘅身體狀態已經係嗰個角色嘅狀態。咁我就盡量去 read 佢呢個狀態究竟係乜嘢咧？咁我就 copy 佢㗎咋。好好啊！我好多謝阿欣，因為佢就喺戲裏邊咧，唯一一個係唔係真實角色嚟嘅，佢從來都係一個幻影裏邊走出嚟。所以當佢話佢知道我想佢點咧，其實我唔知佢知嘅，但係佢又做咗出嚟喎。咁我又好開心，我見到佢做得，咁我就真係好感謝阿英 ，thank you， 多謝晒。好，阿 Brian。最高嗰個，等佢辛苦啲，多謝大哥，唔好意思，我有兩個問題啊。第一個問題想問下輝哥咧，我想問嗰啲夢境嘅戲咧，嗰啲好多唔同嘅 picture 啦，你哋係點樣構思出嚟？第二個問題就係咧，咁多位演員，你哋有冇邊一場戲一拍嘅時候，或者你喺側邊睇咧，有冇邊一場戲係你哋最深刻同埋點解咁深刻？好，咁我講第一個先。其實我喺開拍前我自己都有啲憂慮，因為我想呈現到頭先所講嘅夢境嘅 pattern 太多，咁我成日都想尋求得到一啲協助或者幫助啦。咁我亦都試圖去揾一啲拍廣告嘅人去同佢去大家取下經咁樣，但係最後我都揾唔到一個可以幫到我，即係我覺得可以幫到我嘅人啦。咁喺一個無助之下咧，人就係咁樣逼出嚟㗎啦。當你冇人救你、冇人幫你嘅時候，你就焗住自己要去嘗試啦，去多幻想啦，多籌備啦，自己勤力啲啦，去揾多啲嘢去滿足你自己嗰個概念啦。咁當然我亦都好多謝我嘅團隊嘅幕後團隊去幫咗我好多嘢嘅，譬如我嘅美術啦、我嘅服裝啦、特技化妝啦、攝影燈光啦、剪接呢四大護法，後期嘅調色、音效，樣嘢佢哋都我都係覺得我今次都有幸運嘅。除咗我自己真係有努力，我亦都有得到幸運嘅就係個個喺我身邊嘅成員咧，都係交出我超乎我預期想像嘅服務俾我嘅。咁所以都係其實最終都係大家嘅功勞嚟嘅。多謝晒。第二個問題係咩話？你都唔記得？得啦，咁你哋咁多位咧，你哋有冇邊一場戲係令你哋最深刻，或者喺側邊睇，或者自己演都 OK， 咪點解咁深刻？我答到你啦，我覺得最深刻係開門、閂門嗰下，我真係諗咗幾個層次嘅嚇，即係講個卡究竟我嘟嗰下好直接嘟，直接開門俾佢入啊，同埋閂門我嗰個企啊，隻手擺邊度我真係我諗咗好耐，咁希望呢個效果出嚟大家中意。但係我真心想分享我同家輝哥喺茶餐廳嗰一幕啊，佢真係好勁啊！仆街，唔係喺度柴，真係佢，即係你睇到哇點解即係到而家都仲係揾緊啲咁 top 嘅演員 sell ticket， 因為佢真係做到我哋要睇嘅嘢。我以為過去嗰個樣係最勁㗎啦，跟住我睇完之後喺監獄入邊，臨尾同阿花拉嗰一幕，所以俾啲掌聲啊！俾啲掌聲。我嗰個 crazy 嘅。我有一個 shot 覺得好勁啊！睇嘅時候，家輝哥咪見到你死，跟住幅相咪喺度喊喺個屋企門口，跟住一張相一反轉背後嗰一個，哇！嗰個你哋欣唔欣賞啊？其實我當時寫劇本，我當時寫劇本啊，我諗下點樣做咧？呢個即係你要點做啫？你再咪都係咁嗌啊！救命啊！咁你再做都物極必反嘅，再唔係你就去到咁大嘅 impact 嘅嘢，哎呀我暈啦咁樣，暈低咗，咁又真係唔好睇啊嘛！咁點樣 shut down 咗一個人嘅成個大腦閂停佢咧？冇咗咯，空晒。係啦，所以當時我就用咗一個咁嘅反應去做呢個戲。咁大家當時見到有咩感覺咧？有冇人話到俾我聽？
幾多個 take 啊？喊啊？幾多個 take 啊？一兩個。呢啲唔可以太多喎，呢啲唔可以太多。我想分享我同阿 Yam 坐喺隔離嘅，有一幕阿謙同佢老豆，佢喊到三包錢。好好啊！唔係，我真係嗰一刻我都唔知，我當你係，我唔知係觀眾定係睇到個仔咁樣啦。即係我又有少少。係啊。係啊，因為我睇緊，我又當咗佢係我個仔喎。係。跟住所以。有陣時又當咗你條仔喎。最大問題，佢一路喊，我諗緊我算唔要喊咧？我喊唔出啊，嗰一幕啫。跟住你有冇打巴佢啊？冇啊，我自己掹鼻毛咯，跟住有啲眼淚出嚟。好啦，嗱，唔使講啊，今日你哋藉住輝級呢個名號，當然係對小弟嘅一個莫大嘅支持啊！咁我都同咁我就今日先至發現咧，搞我嗰班團隊咁多人嘅，原來將我個黑歷史起勢咁嚟到蒜蓉啊、僵屍啊係咁炒。咁啊，無論如何啦，我都係感受到大家對我嘅支持嘅。咁你哋當然有權去選擇喜歡我嘅邊一部分啦，例如眼啊、頭啊、咁但係無論如何，我能夠只有講嘅都係多謝大家 ，thank you， 多謝。咁我哋不如時間可能都唔係好多，我哋不如上嚟同大家影張相好嘛？多謝晒大家，多謝。好，知道好 ，OK， 好。由於角度有限啊，希望咧左右兩邊嘅朋友仔啊，我哋盡量向住中間親近啲，係啦，盡量啦，可能要離開個位㗎啦，咁先會影到大家嘅。哇，好高啊！係啦，大家可以再高啲喎。希望大家繼續支持香港電影。感謝大家。小弟為咗對小弟嘅電影嘅加持，除咗多謝大家之外，亦都祝大家今晚發個好夢，有健康精神嘅人生。大家承蒙大家嘅寵愛，多謝 ，thank you。辛苦你啦，今日辛苦晒。多謝。阿強係咪？嗱，阿強嚟講咧，我其實同佢冇乜聯絡㗎。不過若然如果嗰個票房或者反應好咧，我試圖睇下揾唔揾到佢，嗌阿 Doctor Man 帶佢過嚟。不過呢個就要睇下我哋請唔請到阿強哥出嚟。OK， 多謝晒大家，多謝大家嘅支持。Thank you，good night。